早晨，嘉樂啊，今日星期日喎，唔使返學㗎。爹哋逢星期日都帶我去打機㗎。嘉樂啊，媽咪咧而家係趕住返工，媽咪返嚟嘅時候咧，先至帶嘉樂出去玩，好冇？嘉樂，唔好咁啦。嗱，今日你一個人咧可以自己喺屋企打機同埋玩電腦，仲有讀書。你好叻啊！媽咪，你係咪好快返嚟㗎？媽咪一放工就返嚟陪你，好冇？好。好啦，媽咪夠鐘啦，拜拜。我當我差咁耐都未試過咁瘀嘅。喂，頂你，唔好同住聽我講埋先啦。俾馬王區走咗唔緊要，最慘仲要俾嗰啲咁嘅老人家咧喺個圍村度追住你，睇下垃圾鏟啊！嗱，你睇下掃把坑到咁樣啊！我阿媽都未咁打我啦。你話呢啲一切啊，都係拜嗰個女人啊，嗰個咁樣嘅師奶所賜。好心你啊！男人到咁啊咁小氣咧，人哋係咪有心？哦，我而家有冇怪佢？我怪自己黑啫。即係話，如果佢係一個靚女，咁我幫佢受下就好應該嘅，大家拍檔咁。但係佢係師奶嚟嘅喎，有仔嘅喎。PK。早晨，阿炳爺，呢個花佬嚟就冇事啊，花灑啊。啊？琴日唔好意思啊，累埋你喎。唉，傻啦，邊關你事咧？啲阿毛發毛嘅。你哋食咗早餐未啊？我而家落去買啊！你哋食咩啊？我請啊！你哋唔係唔俾面係嘛？哦，喂，我有便宜唔使頸㗎，一於啦，早晨全餐，好啊，加包煙。哇！咁我咧就凍檸茶，加件蛋治添。凍咖啡啊，唔該。我記唔記得啊？使唔使寫低啊？幾份嘢啫，我啲記性冇咁差。喂，小新哥啊，今次真係唔該晒你啦！我哋上頭啊睇完嗰份 report 之後啊，仲有啲嘢想問你，下車今次你都要御駕親征喎。得，等我食埋份 A 餐，我話親征上去你嗰度搞埋手尾 ，OK 唔 OK 啊 OK。？OK 啊！我趕時間，我要開會啊！陣間見。得。有嘢食啦，咁多位。誒嚟啦！頂爺你嘅呢份早晨多謝我姐全餐，呢份你嘅花灑，呢個你嘅。唔該，或者。我姐，你又出錢又出力，真係賢良淑德啦。果然好記性呗。做少少嘢我都做到嘅。喂，插一插。我姐，你都唔使搞成咁啊嘛？係，我頭先係講咗你幾句閒話，但你都唔使玩報仇㗎。嗱，阿媽話都啱啊，女人記仇。我冇啊！啊，俾翻你啊，唔好意思啦。俾一包煙你。點解會咁㗎？你幫人啦。衰人，一定係嗰個衰人啊！陳小生，係咪你做嘅？乜嘢啊？你仲喺度做戲？我明明見你行埋個水吧度嘅。黐線嘅唔知噏乜？你唔准走啊！我有咩得罪你喎？你做咩要咁嚟害我啊？你都知你得罪我啦咩？你得罪我嘅嘢實在太多啦！掟爛我電話，冚爛我條泵把，周圍唱我，話我趙記，話我鹹濕佬。你做初一，我做15啫。係啊，係我做咁點啊？點解你哋一個二個都要咁樣對我嘅啫？我又要翻工又要湊仔，我好攰㗎啦！我而家連買杯奶茶你都唔放過我，我冇嘢叻㗎啦！我而家淨係識得買奶茶，你俾條路我行下得唔得㗎？你哋啲男人一個二個都要將啲嘢推晒落我個身度，你哋全部都一擔擔㗎。或者。咩人嚟㗎？咩啊？咁樣同女人講嘢嘅？你
你知唔知人哋老公啱啱飛咗佢，仲有個咁大個仔要養啊！你咁同人講嘢有冇人性啊？我點知佢老公啱飛咗佢啫？你唔早啲講，男人老鳩蝦埋啲孤兒寡婦㗎。唔係蝦我同佢玩啊啫嘛，咩啫？唔好同佢講。哎，望你發咗個禮品我。娥姐啊，你唔好傷心啦，我頭先幫你鬧咗佢噶啦。係娥姐，不如早啲翻屋企唞下。嗱，定喎嚇，有我頂兒喺度頂住晒，掂喎，唔使驚喎。我冇事㗎，我唔可以再連累你哋㗎啦。你掂唔掂㗎？做得警察嘅要守紀律，我頂得住㗎。真係好傷心嘅喎。喂，嘉樂啊，媽咪啊，媽咪，你而家翻緊嚟啦？未得啊，媽咪而家仲做緊嘢啊，今晚唔可以陪你玩啊。你呃人嘅大話精！嘉樂，唔好咁啦，媽咪都唔想噶。嗱，媽咪應承你，一陣間買宵夜翻嚟俾你食，好冇？你乖乖地咯噃，吓，拜拜。拜拜。嘉樂，我而家去沖涼，你自己玩 ，OK？喂，出現，你嗰度，樓上，忙咩啫？喂，掟嘢落嚟啦，掟，係咪咧？啊，死埋添啦！喂，係乜係你啊？真係冤孽喎！撞完個阿媽撞個仔，先生有冇教你排隊啊？你知唔知部機係叔叔排先嘅？我入咗錢落去先㗎。嗱，叔叔俾翻2蚊你。呢啲咁暴力嘅遊戲咧就唔啱你細路仔玩嘅。嗰邊玩泡泡蟲啦，去啦，嚇你啦，同你雙打啦，發覺夢唔好賴我啊嗱 ，ready fire！啊，算你叻仔啦，冇丟我架。叔叔，你好叻啊，成個神槍手咁。梗係啦，叔叔無論揾真槍又好，假槍又好，一樣咁醒噶嘛。嗱，啲海洋公園飛攞翻去同爹哋媽咪去玩啦。做咩啊？嗱，由而家開始咧，我哋係各行各路，但係最緊要記住啊，千祈唔好話俾你媽咪聽話見過我，知唔知啊？係咁。講明各行各路嘅喎，你跟住我做咩啊？爹哋走咗，媽咪又唔理我，冇人帶我去海洋公園玩，都係俾翻張飛你啦。你唔愛啊？唔愛啊嘛，辦法。你究竟想點啊？我好肚餓啊！肚餓咁咪點啊？我想食漢堡包啊！係咁啫係嘛？哇！人仔細細買咁多嘢食嘅，你生大食啫啊你？唔係啊，你唔肚餓嘅咩？我請你食啊！聽講我俾錢你買嘅喎，你真係。薯條唔係咁食㗎，
唔係咁食點食啊？攞個俾你食啊？係加啲鹽，再加啲胡椒，再加啲番茄醬。你試下。咁細個就識得孝順老豆啊！啊，認真乖仔喎！阿叔啊，呢個唔係我仔嚟嘅，佢係我孫啊！喂，食嘢食到咁刁鑽，邊個教你㗎？爹哋啦，爹哋唔見咗，媽咪又唔理我，我唔睬媽咪。講起你個媽咪啊，佢係真係癲癲得得嘅，即係咁，男人大丈夫咧就唔應該蝦女人。咁你媽咪女人嚟㗎嘛，咁啊唔應該蝦你媽咪啊，明唔明啊？有冇聽過句説話？好男不如女鬥啊！嗱，歌仔都有得唱啦，男人不應讓女人流淚啊嘛，啲女人一喊起上嚟好難收科㗎，知唔知啫？嗱，總之以後咧就薯條照食，機照打，但係功課要做足喎。女人啊，千祈唔好蝦，明唔明白？明白，我唔會蝦女人嘅，我唔會整喊佢哋嘅。醒目。我想同你玩啊！想同我玩咩？我想跟你學做神槍手啊！係？我睇你都幾醒目，可以高攀到我嘅。不過咁喎，呢件事唔俾得你媽咪知㗎。好啊，我哋勾手指尾啊！我唔會話俾媽咪知嘅。不過咁喎，為咗我哋個安全着想，我哋聯絡咧要用暗語至得。係咪 over？係嗰啲做戲先有嘅啫。嗱，以後我哋第日講電話咧就，你啊叫做 Sammy， 我叫 Sandy，OK？OK，Sandy。OK，Sammy。